翻嚟好啦嚇，呢度都鬧教嘢。你對眼係咪可以見到嗰啲嘢㗎？總之唔好理，扮見唔到，佢哋就會埋嚟㗎啦。呢條村之前都有啲奇怪嘅 case，知唔知我阿媽冇咗條脷啊？佢哋話蘭姨係燒炭自殺，件事冇可疑，唔會開爆。我又生咗你呢個期待。有時要安安分分，唔好打攪人啊！我已經好努力瞓見唔到喎，點解佢哋仲要嚟揾我嘅？呢度唔係你一直夢寐以求嘅地方咩？